真嘅，呢一部就係我哋嘅無人駕駛巴士啦，睇個樣就已經係好高科技啦，唔會話有嗰種窒下嗰種感覺啦，就非常之安全嘅。Hello， 歡迎嚟到 OpenRice 大灣區，我依家咧就喺深圳嘅羅湖口岸啦，準備去體驗一樣高科技項目嘅，就係無人駕駛巴士啦。咁喺今年嘅8月份咧，羅湖深港融合咗特色嘅街區，就推出咗呢個無人駕駛巴士嘅項目嘅。喺8月底咧就正式咁樣運營啦。咁為大家港人北上又提供咗一個全新嘅體驗嘅。咁我哋點樣去搭乘啦？跟住我哋一齊去睇睇咯。大家從羅湖口岸出嚟啦，直行就會見到呢個黃色嘅服務站啦。喺服務站右轉就可以揾到我哋嘅巴士站啦，好容易揾㗎啦。喺呢度幾十米都已經見到呢個無人駕駛嘅呢個車停啦。咁我哋過去坐就得啦。真嘅，呢一部就係我哋嘅無人駕駛巴士啦，睇個樣就已經係好高科技啦。咁我注意到咧，呢度有個咁樣嘅好似CCTV 咁樣嘅嘢咯，唔知係啲咩嚟嘅？大家估下呢個咩嚟嘅？嗱，咁我咧就知道呢部車咧係用咗好多嘅內涵傳感器同埋佢自然嘅說法為核心，係可以實現到呢個360度咁樣去感知呢個環境。我覺得咧就係靠呢個嘢啦。咁樣佢就可以精準咁樣測到我哋路面嘅情況，所以安全問題係完全唔使擔心嘅。出發！我哋依家入咗嚟啦，大家睇下呢個環境如何？我覺得都幾舒服下嘅。雖然話係精緻咗少少嘅，咁我哋入嚟咧，同其他巴士有一個唔同嘅係，一定要佢係要立帶嘅，係啦，冇錯嘅。大家記得一坐低就要立翻條帶先。咁依家咧巴士咧係可以預約到6個人，所以咧包括安全在內係可以坐到7個人嘅。咁依家咧佢係開放咗在線預約，然之後免費咁樣開放俾大家嘅呢種方式啦。咁大家可以去到 WeChat 上邊可以揾到深巴出行呢個小程序啦，大家睇班次同埋路線去預約就得㗎啦。咁除咗我哋呢個羅湖口岸啦，仲有好似地王啊、國貿大廈有6個佢哋固定嘅點位嘅。咁今日咧我哋主要去嘅地方就係萬象食家呢個筍江嘅商圈啦。咁呢個商圈入邊係有好多好玩、好食嘅、好行嘅地方，不如話藝展中心啦、寶能環球匯啦、第一空間啦之類呢啲嘅。咁今日我哋嘅終點站就係萬象食家嘅。请各位旅客坐稳，并系好安全带。向右滑道，触闻人。188路时光胶囊巴士将带您来一场出走就走的心愿。咁我哋啱先咧已經錯過咗幾個站啦，我一路過嚟，我覺得咧非常之平穩嘅，即係唔會話有嗰種窒下嗰種感覺啦，就非常之安全嘅。海吃、海看、海逛的10级采买露营地，是市民游客休闲娱乐的新选择。期待再次与您相遇。我哋嚟到咗我哋嘅終點站萬象食家，準備去行商場啊！咁佢呢個萬象食家咧，其實我哋之前有一條片咧，係非常詳細咁樣介紹咗萬象食家啲好玩好食嘅嘢，大家可以睇翻嗰條片嘅。咁今日咧我知道大家咧都好中意行商場，所以咧我今日介紹另外一個商場，就喺萬象食家嘅隔離，就係我哋嘅 Hello 廣場啊！而且佢足足有5期咁大嘅喎。依家我就嚟到咗 Hello 廣場1、2期中庭呢個位置啦，可以見到我身後咧有唔少嘅陳列嘅。咁呢度咧都會定期咁樣去更新佢哋嘅主題。咁今期咧就係佢哋嘅夏日漫遊節嘅活動啦，快啲過嚟影相打卡啦！
呢邊咧有好多嘅食肆嘅，比如話呢一間白玉串城咧係正宗嘅延邊朝鮮族嘅烤串喎，咁入邊嘅烤串係全自動式嘅啦，可以解放雙手，大家快啲過嚟試試啦！中意食辣嘅朋友，呢間農耕記就要孖低啦，正宗嘅湖南菜啦，色香味俱全。最近仲新開咗呢間民謠星同埋無邊江湖嘅新鋪頭啦，咁大家如果對 Live House 感興趣嘅話，不妨過嚟試一試啦。當然啦，呢度除咗好多個食肆、休閒娛樂嘅店鋪，一樣都唔少啊！咁大家如果想揾間店 hea 一下咧，咁我哋身後呢間江南竹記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都未夠過癮啊！咁大家就可以過嚟 K 房呢度繼續放電啦！呢間酷秀 KTV 平日全天檔2位數就可以歡唱2小時，仲為港人額外贈送爆米花1份啦！歡迎大家過嚟一展歌喉啦！無論係深圳定係香港啦，大家兩邊嘅夜生活都係非常之精彩嘅，所以 Hello 廣場3期呢條酒吧街就非常之啱大家啦。呢條酒吧街咧有各種類型嘅吧啦，就非常之熱鬧嘅，最緊要係佢嘅 CP 值啊，拉滿。藝展中心作為深圳出名嘅家居主題商場啦，呢度就匯集咗好多嘅設計師品牌啦、家居飾品同埋一啲工藝品嘅。咁港人啦可以喺呢度揾到好多嘅具有設計感嘅生活小物啦。咁呢度咧就非常之適合啲中意裝置屋企啦，仲有啲藝術文創嘅朋友啦。依家就入到嚟咗寶能嘅第一空間嘅，咁呢度咧佔地係有成35萬平方米咁大嘅喎。咁呢度有全球1000間嘅品牌啦，100多間手店，60多間嘅旗艦店，係一家具家居啦、建材、軟裝配套為一體嘅超大型高端家居摩。我哋依家就嚟到咗寶蘭嘅環球匯啦，咁呢度咧係上江商圈最大嘅一個綜合型商場嘅，呢度係匯集咗娛樂啦、零售啦，仲有餐飲娛樂於多重場景於一體嘅。最出名嘅美食就係79號漁船海鮮、周市水產自助、粵得閒港式早茶等。咁休閒娛樂咧，仲有呢個來華影院同埋通透堂按摩等等。我哋呢一站咧就嚟到咗我哋上江嘅文具玩具禮品城啦。咁呢個地方大家可以睇睇，哇，係深港潮玩嘅集散地嚟嘅，港人友好啦，唔單止品種多，種類齊全，最緊要係咩啊？夠抵買啊！除咗食食飲飲玩玩樂樂啦，咁我哋嘅健康都係好重要噶嘛，所以最後咧同大家介紹下呢一間深圳嘅博愛曙光醫院啦。咁呢度咧都有牌可以見到係33年嘅老字號。咁呢度咧樓高係有20層，而且佢面積係達到咗2萬平方米咁大嘅。咁呢度都設立咗好似體檢科啊、口腔科，仲有啲美容科，有成15個科室咁多嘅，一站式咁樣解決咗大家嘅問題。乘坐咗無人巴士從羅湖過嚟上江啦，係一次科技之旅，更加係一次深入上江商圈嘅遊玩之旅啊！咁如果大家對呢個無人駕駛技術感興趣啦，或者就係想輕鬆咁樣一日遊玩呢，不妨呢個禮拜就踏上我哋嘅無人巴士，開啟大家嘅深港智聯之旅啦！好啦，我哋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關注我哋 Open Run 大灣區，下期再見，拜拜。